今日又嚟探紅姐啦。咦，紅姐咧？咁中意條片啊 OK 啦，好多人讚你喎。讚你多啲喎。唔係喎，話咩？以後都係揾你做常設主持。因為嘛，你我睇 Fiona，冇人睇我噶，我睇 Fiona 噶，我睇 Fiona 噶，我咁講喎。有冇人揾你影相啊？今日大把，有張相廿，有張廿萬發達真係。好嘅，好嘅影相，爆晒牌，好嘅，好嘅影相，爆晒牌都。今日有啊？都有噶啦，都係流噶，係啊，日日都有噶啦。但係冇話睇咗你條片想揾你影相。冇，我都好似係影相噶，跟住關我條片事嘅。唔關你事啊，你唔好理佢咁俗語得噶，大佬。成日好快行到好快嘅，跟住我話咁你老公快唔快？跟住你就快啊，好快噶。跟住啲人就問，邊有人問個老公快唔快？係啦，咩快咪先？邊樣快咪先？我都木酸，口又凍啦。真係唔呢啲嘢真係慘又凍又真係傷病都唔得。我咁精靈都病你死唔死啊？哦，冇假底毛啊，真係。哇！3年前一皮嘢就做晒，知唔知啊？咁勁？